Hello，大家好，我係 Jaden，歡迎返到嚟我個 YouTube。我哋喺澳門國際機場，轉頭會搭澳門航空嘅 Airbus A321 經濟艙，由呢度飛往上海浦東。咁而家我哋入去 train 先。呢條片係喺4月中影嘅。頭先 Coldplay 喺香港有好多演唱會，所以呢，來往香港嘅機位好緊湊。我哋去上海要去澳門先買到飛。頭先坐金光飛船都唔少遊客呢，係落咗船一樣同我哋嚟機場。雖然今日有啲麻煩要去澳門坐飛機，不過都幾look forward呢次嘅體驗嘅。我冇試過喺澳門飛，亦都冇坐過澳門航空。澳門航空最大嘅股東係中國國際航空，而喺澳門機場呢，呢兩間航空公司係共享同一個櫃台嘅。我今日做咗 online check in， 所以呢可以用優先嘅排隊。冇做 online check in 都可以喺度 check 咗 in， 再排網上嗰度都得。排網上呢度呢要5分鐘左右。否則嘅話呢，可能要15至20分鐘。頭先 check 完 in 同埋等埋行李啦，而家過移民局同埋安檢，大約5分鐘，好快嘅啫。我哋冇中國國際航空嘅會員，同埋我哋唔係坐商務艙，所以我哋唔可以用澳門航空嘅貴賓室。不過好彩我哋有信用卡，可以用呢度嘅 Plaza Premium 環亞貴賓室。樓上呢有 Plaza Premium 同埋 Plaza Premium First 嘅，我哋用普通嘅 Plaza Premium。Plaza Premium 呢大家都去唔少啦，好多佢哋嘅貴賓室都好多人。不過位於澳門機場嘅 Plaza Premium 唔錯喎，同其他嗰啲感覺舒服好多。呢度有唔同種類嘅座位俾大家選擇，有大嘅梳化凳，同埋呢啲呢方便你食嘢，好似茶餐廳嗰啲咁。另外仲可以叉電嘅。食嘢方面呢，自助餐有唔少嘅選擇，熱食有6、7款，仲有得嗌麵食。呢度有啤酒同埋咖啡機，另外有迷你嘅酒吧可以自己加啲嘢飲。而家去睇下有咩麵食先。呢度有3款俾你揀，有素食，有咖喱雞同埋香港嘅魚蛋粉。呢個咖喱雞麵呢幾好食喎，不過呢對我嚟講有少少辣，我每食2啖呢就要飲杯水啦。呢個貴賓室呢冇自己嘅廁所，要出去門口用呢個廁所嘅。呢個廁所係同隔離嘅頭等貴賓室 share 用嘅。而家係時候落返樓下去登機閘口10號。今日班機都 delay 咗唔少，不過冇收到 email 或者短信嘅通知。然後呢，我哋喺閘口都坐咗成半個鐘先上飛機，因為架飛機而家都未到。而家呢，就坐喺度望下啲飛機先。澳門呢個地方呢，好細，細過香港同埋新加坡。澳門機場嘅客運大樓呢，就喺澳門嘅邊緣，個跑道同埋 taxiway 呢，就起喺個海度嘅，填返嚟嘅。呢個係我哋今日坐嘅飛機，頭先由上海浦東抵達，機齡12歲嘅澳門航空 Bravo Mike Bravo Alpha。長榮航空都好犀利啊！嚟澳門呢係用大嘅飛機，疫情之前仲有波音747添。3格。歡迎登機，呢度呢係澳門航空嘅商務艙，22嘅佈局。貴賓晚安，歡迎登機。為了你的13權，請將手提行李的號碼對號入座。如你需要協助，請隨聯繫。呢度係經濟艙33嘅編排，今日我坐喺20F，係喺緊急出口位嘅前面。而家我好快話你介紹呢個座位。首先呢度冇電視嘅，亦都冇掛衫嘅鈎。椅背張台呢，可以拉前拉後，不過唔可以折起一半。印象中呢個位呢係冇 USB 或者萬尼嘅插蘇。
依背袋仔入邊呢放咗好多嘢，陣間俾大家睇下。腳部空間非常之唔錯，多過國泰嘅 A321 Neo 好多。張凳可以挨後嘅，另外呢，有呢個頭枕。頭頂上方有個人嘅閱讀燈同埋冷氣。各位乘客，本次航班係為你辦理機上升艙服務，如有需要，請上報聯繫多謝。空中服務員嘅廣播呢，有英文、普通話同埋廣東話嘅。中間時間為2小時，我哋機長係Olivia先生，乘務長係劉威小姐。目前機艙門已關閉，請各客扣好安全帶，將椅背更直，收好跌台同下方嘅腳踏，打開遮光板，並將電子設備設置為飛行模式，同時全程禁止使用充電寶，並須保持關閉。為咗確保飛行安全，禁止喺非緊急情況下觸碰機艙門門扉以及帶紅色標誌嘅機上緊急設備。航班全程禁止吸煙，包括使用電子香煙。班機又 delay 咗少少，所以呢，大家都用手機消磨下時間。而家機艙服務員做緊起飛前嘅最後準備，佢哋都好細心。經過一啲閱讀緊書本嘅旅客呢，就同佢哋開閱讀燈。而家就喺呢度呢，等大約5至10分鐘起飛，我都唔記得咗點解，可能係天氣嘅原因。我哋唔係等緊啲飛機起飛降落嘅。起咗飛之後呢，我哋就即刻向右手邊轉彎，前往香港。飛到適合嘅高度呢，就會轉彎前往上海。而
而家起咗飛俾大家睇下，以背袋仔有啲咩先？有好多嘢喎。首先有一個招商投資促進局嘅廣告，呢個應該擺喺商務艙嘅，經濟艙唔使擺啦。由呢度有安全示範卡同埋建議書，呢個係嚟自澳門司法警察局嘅通知，寫好晒葡萄牙文、英文同埋中文嘅，叫大家小心飛機老鼠。最後有澳門航空嘅雜誌同埋佢哋嘅購物指南。個雜誌呢就大部分都係中文嘅，有少部分嘅英文同埋日文。澳門航空呢係規模比較細啲嘅航空，佢哋只有來往澳門嘅航班，最遠就係去東京同埋雅加達。依架澳門航空嘅 A321係有 WiFi， 不過呢而家仲係進行緊測試嘅階段，所以呢有啲嘢可能唔 work。首先可以去你嘅 setting connect 呢個 AirMacau 嘅 WiFi， 由呢個就會彈出嚟，有繁體、簡體中文同埋英文嘅。不過測試嘅階段呢，就係可以見到呢個英文係唔 work， 撳嚟撳去呢都冇反應。而家俾大家睇下繁體中文，呢度呢望到飛機嘅資訊、電影同埋電視劇嘅選擇，直接喺個手機睇嘅。有呢個娛樂系統都幾好，不過呢好可惜冇得叉電。而家嗰啲尿袋或者充電寶呢都唔可以用。呢個係嗰個飛行地圖，可以 zoom 嚟 zoom 去，睇到飛行高度同埋剩低嘅飛行時間。空少空姐呢頭先派呢個入境紙，香港同埋澳門居民呢用回鄉證唔使填嘅，坐隔離個軌路呢攞住澳洲護照就要填啦。而家空中服務員係派午餐食嘅，今日有兩個選擇，有豬肉炒麵或者係雞肉飯，我就揀咗豬肉炒麵嘅，因為雞肉飯呢個感覺好普通，周街都有得食啦。香港而家因為受到氣流影響呢，係冇熱飲提供嘅。Aircraft is Airbus 321-200. We are presently cruising at 33,000 feet, which is approximately 10,100 meters, with a ground speed of 900 kilometers per hour. This route is taking us northeastbound along the east coast of China. After taking off from Macau, we've been overflying the city of Hong Kong. We've just been overflying the city of Shenzhen. Next will be over Xiamen, Fuzhou, and Wenzhou. Before starting our descent into Shanghai Pudong. Landing will be 25 minutes past 4 p.m. And just like to remind you, there is no time difference between Macau and Shanghai. Shanghai River, for the time being, cloudy with light rain. Temperature 14 degrees Celsius. It's windy as well. On behalf of your crew, I do. The weather en route today is quite cloudy and bumpy, so please, for your safety, keep your seatbelt on and well seated, regardless of a seatbelt certification. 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us. On behalf of your crew, I do wish you a very nice flight. Thank you for your attention. 呢個係我嘅豬肉麵，佢個份量都幾多下喎，感覺呢比國泰航空飛往上海嘅份量多。首先，每人有一支水。隔離係生果同埋中式嘅沙律，呢個係豬肉麵，有蔬菜嘅。隔離有麵包、牛油同埋餅乾仔。澳門航空為經濟艙旅客係提供濕紙巾同埋塑膠嘅餐具。而家試下食一啖呢個炒麵先，都幾好食喎。個豬肉都唔錯，唔會話乾身嘅。Overall 呢個飛機餐好好食。而家航班繼續受到氣流嘅影響，係冇熱飲提供。而家剩低個行程呢，我就閱讀下呢個雜誌，同埋睇下頭頂上方嘅電視劇。耳機方面呢，佢哋冇提供，要自備，可以插喺扶手嗰度。
我就帶住自己嘅 AirPod 都可以聽到飛機嘅電視。呢個係點做到嘅呢？佢有冇藍牙嘅功能？其實呢，我就自備咗呢個藍牙嘅轉換器，你就插喺度，然後舊嘢呢就 connect 你嘅藍牙耳機就得啦。佢嘅原理呢，有啲似你平時去旅行自備嘅插蘇轉換器，就咁樣呢，喺舊款啲嘅飛機冇藍牙都可以帶住自己嘅耳機，享受飛機提供嘅娛樂系統。呢個我喺 Amazon 度買嘅，大家可以去我嘅 link 度買，嗰條 link 我擺咗喺呢條片嘅內容嗰度。贵宾舱已经开始下降，请您回到座位上系好安全带，腰肢椅背扣好小桌板、手机脚踏板、打开遮光板。而家開始降落路，我好快總結一下呢一次嘅飛行體驗。今日嘅旅程喺澳門國際機場出發。check in 呢，如果你有做足準備，做咗 online check in 都幾快下嘅，排隊5分鐘左右，然後呢就可以過安檢同埋移民局。今日用咗 Plaza Premium 嘅貴賓室。Plaza Premium 嚟講呢，嗰個算唔錯，飲食唔錯，坐得都幾舒服。今日空中服務員嘅三文兩語都講得好好，佢哋都好 friendly， 好友善。今日嘅飛機餐好好食，份量都唔錯。除咗嗰個豬肉麵呢，仲有麵包、沙律同埋水果。張凳同埋娛樂系統呢就普通咗啲，佢冇個人嘅電視，都冇叉電嗰啲。不過好彩佢有 WiFi 嘅娛樂系統，可以用自己嘅手機睇佢哋提供嘅電影同埋電視劇。座位嘅舒適度其實 OK 嘅，係夠咗啲咁解。咁總括而言呢，呢個旅程唔錯，有得揀呢都會揀返喺香港飛坐國泰。不過呢，如果澳門飛嘅話平好多，而且有機位呢，絕對會考慮多次。多謝大家今日收睇我嘅飛行報告。我每個禮拜4嘅香港時間12點都有新嘅飛行報告，大家可以 subscribe 撳訂閱同埋隔離個鐘仔，唔好錯過下一條片。降落咗之後呢，有一個上海嘅 vlog 俾大家睇，咁轉頭再見啦，拜拜。拜拜。一次嚟上海玩呢，住喺 The Middle House， 係太古集團嘅一間酒店。而家係上海嘅第二日，我哋嚟玩3日2夜。琴日呢，降落咗之後冇影 vlog， 今日呢會出街觀光遊覽下。頭先已經喺酒店 lobby 食咗早餐，好好食。而家落去樓下嘅太古匯睇下呢度嘅太古廣場。咁啱樓下呢又有太古集團嘅國泰航空，佢哋喺度有個展覽 show 俾大家全新嘅特選經濟同埋商務艙。而家仲好早啊，好多鋪頭都未開，其實商場都未開嘅。我哋轉頭呢要返去酒店，經過佢哋嘅大門出去，因為商場嗰個前門未開。國泰全新嘅特選經濟就坐過啦，飛去東京，大家可以去睇返嗰條片。商務就未坐過，希望好快可以坐啦。
而家嚟到御苑，呢個呢喺酒店對面嘅，係太古集團嘅一個發展項目。呢度呢有好多名牌，有 LV 啊、Dior 嗰啲。呢度冇佢哋嗰啲袋買嘅，不過有佢哋嘅展覽同埋咖啡。今日天氣好好啊，所以呢行耐啲都冇所謂。而家行去玉佛寺。我哋嚟到玉佛寺啦，要俾10蚊入嚟嘅。而家我哋坐地鐵去御苑。而家呢，突然間有啲瞌眼瞓，所以呢，求其揾間咖啡坐低一下先。而家入到嚟御苑嘅花園，呢度我覺得好值得嚟啊！佢好靚，不過呢，可能早啲嚟，少啲人。就很滑的，快点！
而家嚟到外灘呢度望一望風景，順便喺呢度附近食 lunch。lunch 呢就嚟到呢度啦，蟹加大丸，呢個係我新加坡嘅 friend 建議我嚟嘅。佢啲蟹肉麵真係好好食啊！不過呢，好食到唔記得咗影添。而家 call 車返去酒店睇一陣先。呢個係我哋嘅 king bedroom 俾大家睇下。沖涼嘅時候呢，記得要閂窗簾啊，唔係嘅話成個上海都望到你。因為我而家剪片呢，除咗有 vlog 之外，仲有中文、普通話、廣東話同埋英文啊，所以呢，有好多時間都要剪片。而家返嚟外灘睇下夜景。遊返酒店遊下水先。呢個泳池真係好靚㗎，唯一我覺得麻煩嘅呢，就係喺大陸游水一定要戴泳帽。今日呢個 vlog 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今日收睇我嘅飛行報告同埋 vlog， 特別係我嘅付費會員一直以嚟嘅支持，再次多謝大家嘅收睇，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